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啊！如果你有故事嘅，歡迎連麥下，我係小圓啊。送首歌俾你啊！呢首歌叫做《雨淚擁抱》啊，係咪好多地方都落雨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聽日去陽山嘅路上會唔會落雨嘅呢？其實我想問下，會唔會落雨啊？好多地方都落雨，香港又係落雨，係咪啊？金桔嘅信號好差，係咪？我聽日會去陽山啊！如果陽山呢有路過嘅朋友仔呢，你可以請我食飯㗎吓。輕輕的放下拋低我在半空。喂，你好啊。喂，小婉姐姐。係，你好，你有電話啊？喂，你呢個永遠好呢？你嗰日係咪嗰個喺陽山園呢走出嚟同我合影嗰個姐姐嚟㗎？你請我食飯嗰個啊？買500蚊禮物啊？唔使咁客氣啦，我準備咗㗎啦。喂，你好啊。你好。喂，阿姐姐。阿小婉姐姐係我啊嘛。係你。哦，小婉姐姐，我上個月都想練你㗎啦。哦。即係我想同你講啲嘢。咩嘢？因為我身邊嗰啲人都唔理解我嘅。點解唔理解你？你到底咩狀況啫？我以前同我老公感情都算幾好㗎。哦。結咗婚之後好少嗌交。哦。因為我哋真係好好㗎，咩都傾嘅嗰啲。哦。後尾細蚊仔呢，慢慢大咗啦。哦。我同我老公之間出現咗好多問題。咩問題？好多誤會。啊。即係咧呢啲矛盾呢，都係我姑仔搞出嚟嘅，小婉姐姐。啊。我咩狀況呢？呢件事呢，係要從6年前講起啊。長話短說，咩問題？係咁，我有個同學，啊，以前都玩得幾好嘅，係嘛？啊，雖然係難噶嘛，即係同學啊嘛，從細一齊大嗰啲同學啊嘛吓。啊，即係，難道即係男女之間即係冇友情啊？係嘛？咁呢個好難講噶喎，睇下條界線喺邊度咯。唉，我哋好似兄妹咁噶。兄妹啊？係啊。咁點啫？咁究竟？即係啱開始真係好好啊嘛，後尾我哋大家都結咗婚啦，即係有時都會有聯繫嘅，係嘛？咁你講先得噶，係啦。即係6年前呢，我嗰個同學嘅老婆突然之間升更起，即係走咗啊嘛吓。佢當時真係好難，好困難㗎，應講大個女先讀初中，細個先6歲。啊。啱讀完幼兒園。咁關你咩事呢？即係同學啊嘛，即係佢有困難啊嘛，係嘛？啊。困難，即係話諗住佢，唉咁困難啊！即係我個細蚊仔，唉，即係同佢照顧下細蚊仔啦，係嘛？你冇細蚊仔嘅咩？我細蚊仔，我個大個女都讀高中噶啦。即係當時讀高中。係啊。啊。細個都讀2年級啦，係嘛？啊。這個仔女㗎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啲細佬哥都大啦，你走去照顧人哋嘅小朋友係咪？即係我諗住去幫下手啊嘛，冇辦法啦，咁好嘅同學係嘛？你走去幫人哋照顧係咪？係啊，照顧佢細蚊仔啊嘛。咁因為乜嘢事而照顧？係因為人哋個老婆走咗去照顧，定係乜嘢事照顧？因為佢老婆即係佢老婆走咗，佢都好傷心㗎吓，好難過啊嘛，細蚊仔又冇人照顧。佢屋企咧，即係老婆走咗，梗係心情都唔好啦，係嘛？
個心情唔好，你走去照顧佢老婆，定係你走去照顧你個同學，定係照顧嗰個邊個啊？照顧兩個細佬哥啊？照顧細佬哥啊，即係佢個細佬哥好陰功啊嘛，係嘛？咁細個讀幼兒園，啱幼兒園我啱畢業。咁你走去照顧佢，咁出現咗啲咩問題啊？咁陰功啊？後尾咧，即係有時我去幫手帶細蚊仔咪，即係有一次嘛嗬。哦。我同學個仔發高燒。哦。我同學晚黑又要加班，當時我見到佢個細蚊仔冇人睇嘛，係嘛？又發燒嚇。見到佢咁困難係嘛？咁你走去幫手係咪？係啊，我就照顧下細蚊仔嘛，發燒，即係如果發燒有咩事未，即係嗰啲細蚊仔咪好麻煩啦，係嘛？或者有咩事啊，後兒仔咪仲慘係嘛？係好慘。係啊。咁你長話短說，你快啲講，然之後點啊？我個仔咧，我個細仔咧，日頭係發燒。咁即係你個仔又發燒，佢個仔又發燒係咪？係啊，我個仔咧，我日頭帶咗佢去睇醫生噶啦。你唔使咁緊張，我唔係好惡嘅人嚟嘅啫，最需要直播間嗰啲人惡死能登，你講。但係我諗唔到嘅，晚黑我個仔又發燒喎，你話使唔使啊？係嘛？咁你又發燒，你咪翻去照顧你個仔咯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唔知嘛，我係咁，我喺我同學嗰度照顧佢個細蚊仔嘛，我冇留意電話響嘛，嗬。當時我家婆打咗好多次電話俾我，我都冇聽到。後尾佢又打電話俾我姑仔喎。我姑仔咧，即係連夜帶我個仔去睇醫生，唉，真係好多謝佢，真係講實際話，真係噶。如果唔係佢，我個仔我都唔知點吓。咁你想講啲乜鬼啊？你多謝人哋。後尾，但係佢仲又係我老公嗰度講三講四，講撩事鬥非喎，真係。點撩事鬥非啊？佢話我去人哋屋企過夜喎。咁你係去咗人哋屋企過夜啊嘛？係咪啊？我去照顧佢個細蚊仔嘛，係嘛？我又唔係話我個同學都唔喺屋企，佢去咗即係要上班。佢兩個細蚊仔喺屋企，我照顧個細蚊仔噶。咁你都係一個好媽媽，唔係一個好同學嚟嘅，好同學。好同學啊，真係好同學嚟嘅。冇辦法啦。你好啊，小玉。你好。姐姐你好啊。香港咧好大雨啊，呢度而家。係咩？阿美雪，你咁好嘈啊，美雪。唔好嘈住，我有嘢問，嗱，而家香港咧好大雨啊，姐姐你係咪好大雨噶？你都咩叫好大雨啊？吓？咩好大雨啊？我聽唔明喎。唔係，我問下個姐姐係咪好大雨噶都？咩問題啊？係咪連咗我啊？係啊，我明白啦，好大雨啊！係，好嘅，OK，好啦，咁第二個問題，冷靜啲。第二個問題，後尾我個姑仔又打電話俾我，我未講完啊，唔係我未問完啊，仲有啊，你不停係咁扯蝦咁樣，扯蝦咁樣，你而家係咪一路打緊電話，一路整緊啲嘢？我想問下。姐姐佢好驚啊！佢根本上就唔想將個重點講出嚟。姐姐，你係一個阿媽。我懷疑緊佢而家喺度打緊針㗎。我係照顧細蚊仔嘅。我仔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係照顧細蚊仔嘅。你聽唔聽到我啱先講嘢？我聽到啊，姐姐啊，我哋都係做阿媽嘅。我聽到你講照顧細蚊仔。係啊，我照顧細蚊仔，我同學唔喺屋企嘛。唔係，我懷疑我哋喺度俾人玩緊啊！一路直播一路喺度玩緊啊！先。俊仔，等我有個疑問，我想問一下佢。你話你日頭嗰陣時已經帶咗你嘅仔，你嘅仔本身就發燒，你已經帶佢去睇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睇咗冇事嘛，你點知細蚊仔晚黑又發燒？我點知喎？唔係我問你咧，你就答得簡單一啲就得噶啦。咁咧，你嘅同學個細路又發燒，你又幫佢照顧佢個細路係咪？係啊，佢發高燒嘛。得啦。
咁你又唔係第一次做阿媽，係你嘅細仔啊嘛，咁你有個女喺前面係大嘅女啊嘛，係咪？人呀，你仲問得多啊？呢個倒數第二咪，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你直接講問我知㗎咋？道啊，我要倒翻轉頭嚟問佢啊，每一個小朋友發燒咧都係退燒發燒嘅，佢個2日咧係反反覆覆嘅。咁你嘅仔又發燒，人哋嘅仔又發燒，咁你乾脆又帶埋你嘅細仔去你個同學屋企一齊照顧2個細路，你咪做得完美咯？你講得既然係咁清白嘅話，係咪啊？大家小圓姐姐，你覺得有冇道理啊？冇道理。我問你咯，我問你咯，細蚊仔本身就身體冇咁好，你話帶去一齊去，咪仲死係嘛？唔係我個道理係乜嘢咧？我冇道理係，因為我冇道理係乜嘢咧？我冇道理係你自己個仔有事，你都唔走去照顧自己個仔，要走過去，就算帶埋都唔啱啦。應該留喺自己屋企睇。我細蚊仔本身就退咗燒嘛，冇咁嚴重啊嘛，佢個比較嚴重啊嘛，係嘛 ？OK， 輪到我未？輪到我未？我問你姐姐，我問你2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，佢老婆託夢俾你要你照顧佢個仔㗎，佢細路仔㗎。仲衰。第二個問題，你個同學屋企人全部飄咗。我個同學係個老婆係死咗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個同學個老婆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屋企人阿美雪你咪連錯咪？嚇？美雪你咪連錯咪？你話佢老婆死咗我知啊，咁我就問你係咪佢老婆託夢俾你咯？咁佢老婆死咗啫，你好美雪。咁佢屋企人未死晒噶嘛？係咪死剩你同學啊？我聽到你講嘢㗎，你可以講嘢發言嘅，美雪你連咗上嚟。咁我所以就問你同我屋企人嗰啲人係咪死晒咯？如果係死晒，我就冇嘢講咯，明唔明啊？阿美雪你嗰度好嘈啊，美雪。其實直白一啲講咧，呢個姐姐一直都同呢個姐姐一直都同佢呢個男同學有路㗎。呢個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冇證又冇據嚇。呢個都冇證據。個同學都有路啊，真係㗎！你講得咁搞笑都有嘅。所以我而家咪就問你咯，一個過嚟啊！我你講嘢真係絕經咯！我而家就問你，佢老婆死咗啫，佢屋企人係咪又全部死晒？即係因為佢屋企冇人喺屋企啊嘛，即係佢屋企冇人喺屋企，有人喺屋企，我使咩咁辛苦啊？咁都係全部死晒啦，咁得啦，我冇嘢講。你有素質啲，有素質啲。未話死晒，佢唔喺屋企，知唔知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係問佢你同學個屋企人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佢屋企人係咪全部冚家落晒去？你倒數第一咪？揾啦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啊。係。其實真係全部都唔啱，你等低啲仔女家婆睇。你點樣講都講唔通，即係點樣講都講唔通。你因為之前人哋未有事嗰陣，你而家成日都過去人哋屋企湊人哋啲仔女喎，你諗下係咪先？你冇事都變有事啦。姐姐，我屋企有老人，即係有婆婆喺屋企照顧下佢，係啊。咁但係你冇理由你自己做媽媽嗰個走咗去，你一個家庭主婦嚟噶嘛？你點樣講都唔通噶啦，妹，你點樣講都唔通噶啦。佢知道佢個仔有唔舒服，佢帶佢個仔睇過之後，你去咗人哋屋企，你居然打唔通個電話，呢一點你點樣講得清啊？你係冇聽啊？點樣都唔得，你都唔掛住自己個仔，你都唔掛住自己嗰頭家。佢喺度整緊嘢啊嘛，都唔明嘅啫。又要照顧埋個老豆。咁啊又要顧個仔，又要顧老豆。唔好親身經歷。咁你依家講你呢個倒數第一咪嘅點親身經歷啊？倒數第一咪嗰個。親身經歷嗱，我哋教咩會嘅一個朋友，佢老婆係癲眼走咗嘅，咁留低2個小朋友。咁2個小朋友平時同屋企細仔又玩開嘅。咁我朋友又一日到黑要做工嘅，所以佢2個仔都放學之後係冇人理嘅，一直到晚黑9點鐘都冇人理嘅，即係從3點到9點屋企係冇人嘅。2個小朋友，大嗰個5歲，細嗰個2歲，我都幫我湊，我點同我湊啊？我將嗰2個小朋友帶嚟我屋企湊，我同我湊咗2個月小朋友，我係將2個小朋友帶嚟我屋企啊，我唔係走佢屋企啊。嗱，其實你都可以帶個小朋友去佢屋企，你屋企㗎，阿姐姐。我哋多數都係咁處理㗎，將人哋嗰啲帶翻屋企，起碼自己照顧到自己嗰頭家啊嘛。你冇理由等低自己嗰頭家去幫人哋嗰頭家，你都冇可能。應該你次序錯咗啊！你出軌咧，應該冇出軌嘅，聽你把聲音係咪？而且當時我同老公商量咗，我老公同意我先咁做嘅。你哋聽唔聽清楚啊？
你問一下佢後邊遇到咩問題？你後邊係點樣啊？咁樣後尾因為我屋企我家婆喺屋企睇住我細蚊仔，我就攬住我個細蚊仔好咗啲啦，冇咩事啦，我就攬住我個同學打電話俾我啊嘛，佢個細蚊仔發高燒嚇。發高燒，我就帶佢去睇醫生，喺屋企照顧佢，仲發緊高燒，我走唔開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冇聽到電話，後尾咧打電話俾我姑仔，後尾我姑仔喺我老公嗰度跳是跳非，又話我去人哋屋企哦。後尾我老公咧又請假翻咗屋企，又喺度同我吵。我本來就係冇咩事噶，係嘛？咁多嘢做咩話？咁佢就同你嘈係咪？係啊，又同我嘈喎，哎呀真係嘅，後尾嘈，我係哎呀真係好煩嘅，我個姑仔真係。後尾點啊？冇咩事都係講咁多嘢係嘛？後尾我同我老公都唔講嘢啦，2-3個月先至好咗啲，死啦咁啊！你唔好成日都講啲冇用嘅語言。即係2-3個月先至好，你哋冷戰咗2-3個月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啊直接講一下，咁後尾點啊？你老公面前講乜嘢啊？你姑仔喺你老公面前講乜嘢？唔係，你後尾點㗎？你跟住嚟，我就反而唔好意思，我就反而調翻轉關心咗。咁佢而家唔去人哋，咁人哋嗰頭家點啊？嗰啲細蚊仔冇人收，你不如我問埋你先啦。後尾係點樣㗎？後尾係點啊？後尾好翻啊？係咪同你老公2-3個月後尾好翻咗咯，後尾我老公生活費都唔俾我，俾5000蚊我，5000蚊仲唔夠咩？咁即係俾定唔俾啫？一陣間又冇俾，一陣間又俾5000蚊。咁應該平時俾好多錢佢，如果咁樣嘅。以前我姑仔冇跳是跳非嗰時，我老公留1000蚊就其他嗰啲全面都俾我嘅，我老公工資都唔低嘅喎。俾我做你老公啊！我唔會過錢你手上咯，你要買咩我咪落單買咯。即係佢後尾就每個月俾得5000蚊你咁少。係啊，後尾佢就乜嘢？你斷得氣未啫？成日嗰啲氣後尾佢就乜嘢？其實我想問下你，咁你而家仲有冇過去人哋嗰度啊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佢俾咗5000蚊你，後尾俾咗5000蚊你，你唔滿意係咪？唔夠使啊嘛！後尾我姑仔同我家婆成日喺度跳是跳非啦，我就嬲啊，我就出去打工。哦，即係你出咗去打工，仲有後續喎，打工可能有夠後續嘅喎。咁然之後咧，後尾我就出去打工嘛，我老公經常都喺度打電話喺度講大話，佢話自己嘅身體唔好啊，又話細蚊仔有咩唔舒服㗎，後尾又叫我翻來，即係翻咗去之後咧，佢又喺度防住我喎。點防住你啊？唔俾錢你，俾咗5000蚊我，有咩用喎？係嘛？姐姐，我問一下你，你出去打工一個月頭工資幾多啊？後尾我又走咗咯，係嘛？後尾我又翻咗去打工咯。後尾你走咗做乜嘢？後尾又去咗打工咯。後尾我就去咗打工，後尾每次次次打電話都喺度嗌交。都心情都唔好。咁後尾咧，你咩城市啊？唔夠。即係舊年咧，我個女打電話俾我，佢話佢流出血，好嚴重。咁你有冇翻去睇佢啊？我要佢呃我啊嘛，佢即係因為佢以前次次都打電話呃我，話佢唔舒服，話身體唔好，翻去又冇咩事，後尾我又拉黑咗佢哋咯。講後尾你老公咧？後尾我過咗半年，我先知道我老公走咗。哇！你都得噶啦，你人才你，我真係好浪費。竟然間可以拉黑屋企人喎，你真係人才。你老公一直同你講身體唔舒服，你成日都認為佢講假話，你真係人才。我覺得你都係極品嚟嘅，唔係講笑啊！如果咁樣嘅。小媛姐姐唔係話我要插話嗬，我點解問佢出去打工嘅頭幾錢咧？呃咗我咁多錢嘛，係嘛？
唔係呃你，佢講係真㗎。語言識別唔到，聽首歌先啦咁樣。佢哭泣啊！俊仔，咪出聲啊！你哋，我唱首歌先，唔係嘥埋你錢啊！送首女方嘅朋友別哭啊，好唔好？我係咪咁樣叫佢啊？嗱，呢個姐姐，如果你想連上嚟嘅咧，你倒數第一咪連上嚟啊！如果你唔連上嚟嘅咧，我就下一個噶咯喎。你可以倒數第一咪，你咪喺我直播間哭泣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！做乜咁難聽啊？突然之間聽到呢首歌，你今日點解覺得咁唔好啊？係咪喺出邊打工曲親隻腳啊？點解我嗌咗你咁多次，話俾你知我頭痛，你都唔攬翻嚟？嗱，你死啦啩！你唔翻嚟嘅，我就去咗大煙通啦。你後悔有咩用啫？你喊有咩用啫？我已經宣誓咗啦，有意思咩？嘟嘟嘟，我已經打咗咁多次電話俾你。嗱，想連翻嚟嘅，連翻上嚟啊！嗱，倒數第一咪啊！喂喂，我係左岸啊，我唔係佢啊。嗱，咁我連過下一個。喂喂喂，啊，男人嚟嘅，你好啊，阿叔，你好哥哥。佢係阿俊仔啊，正業定係俊仔啊？唔知啊，呢個姐姐你要唔要連上嚟？呢個姐姐你連唔連得上嚟？你連上嚟嘅我等你。下邊嗰個唔係俊嚟嘅把聲，倒數第一咪個男嘅。呢個姐姐肯定有問題㗎啦，點解我要問佢出去打工幾多錢呢？係咪啊？哦，真業啊，真業嚟㗎，下邊嗰隻嘢。係啊，我覺得係似係正業把聲。下邊嗰隻嘢出聲啊！如果佢出去打工得個3、4千蚊一個月頭，點解要咁遠打工啊？唔係真業嚟嘅嗰隻。你好啊，哥哥，點稱呼你啊？冇啊！我想評論下啱啱嗰條女咋。哦，你講下，你評論佢啊？你點評論佢？佢喺咪上嚟應該，唔係佢未連咪喺直播間。成晚聽佢講嘢，簡直頭腦都爆炸。點解頭腦爆炸？大姨媽都唔信啊，窒下咁樣啊！即係搞到本來今晚禮拜嘢嘅都變得縮翻去啦。啲 WiFi 收得唔好啫，佢窒下窒下。點解？吓！簡直成晚聽佢講重點，簡直就好似擠牙膏咁樣。哇！永遠佢根本上唔係，佢好驚㗎，佢又驚佢自己講錯話，講漏口。我以為佢睇緊啲字，慢慢讀下，跟住又讀唔翻，跟住又讀翻。佢係咪自己寫一篇稿啊？喺邊度啊，姐姐？有個人花咗3蚊雞，應該佢倒數第3咪連上嚟㗎啦。我試過匿名第3咪啦，第2咪3蚊雞嘅花咗。喂，係咪你啊？唉，小文姐姐，你係咪嗰個女仔啊？係我嘛？你係邊個啊？小文姐姐，你係咪啱先嗰隻嘢啊？啊係啊。哦，唔怪得啦，花咗3蚊雞，佢花咗3蚊雞連上嚟嘅呢個姐姐。花3蚊雞足足巨資啊！多謝你。姐姐，你出去打工工資1、2萬嘅咩？點解如果係出去打工工資5000蚊、3、5千蚊嘅話，點解唔喺屋企隔離左右打工，打個3、4千蚊嘅工，又可以日日翻屋企，又可以睇到個老公啊？佢走咗啊！佢而家走咗，咁你係想點啊？有時候你話你好後悔。我覺得冇地方冇咩做啊嘛，係嘛？出邊即係人即係唔聽嗰啲係面啦，係嘛？哦，咁你而家你先生走咗，你係連上嚟係只係想分享故事係咪？唉，即係我個細蚊仔啊，我兩個，唉。你兩個細蚊仔做乜嘢？完全唔理佢依家。我估到啊，我估計係啦。我個細蚊仔佢都唔聽我講啊，係嘛？點聽你講啊？好正常啊。俾我攞把拍，俾我就攞把拍拍拍。你個細蚊仔係點？你話俾我知。你想你細蚊仔點？你想我同佢和好如初？傷咗我個心啊，知唔知啊，姐姐？點傷咗你個心？你講啊！之前我成日翻來，佢都
話有咩事，佢都話冇，即係翻咗嚟又冇事，係嘛？係唔㗎？後尾我點知喎？我唔聽，即係點知道我唔翻嚟，即係出咗事啦，係嘛？你可恨嘅係佢，你老公死咗半年，你先至知。你呢半年係咪喺你同學度幫你同學照顧兩個仔啊？冇啊，我自己喺嗰度打工啊，我自己打工，做咩要同我同學一齊啊？你話你同你公有矛盾都算啦，咁問題就係你兩個女你都可以半年唔理嘅喎，你都可以拉黑一個仔一個女啊！其實你我最想知道係你老公啫，點解你嘅小朋友你都忍心唔聯繫嘅？其實我覺得呢個姐姐佢係講大話，你話佢照顧個同學一定係俾佢捉到㗎，跟住咧佢老公知道佢貼錢啊，俾嗰啲契家佬啊，咪俾少咗家用佢咯，佢又嬲佢老公咯，跟住佢話佢去打工，簡直就係離家出走去走佬同佬。呢個我真係唔知喎，屌個個我最想知道佢而家呢半肯定係年，咁㗎，你姐姐你上得嚟求助，你就講真話啦。呢半年時間佢仲喺咪出邊做緊？講得到咩，姐姐係嘛？如果你唔係走佬嘅，點解你連兩個小朋友你都唔理啊？你要點？你係做人媽媽嘅，我哋都係做媽媽嘅，你唔好講呢一句啦。你夠膽就連你姑仔上嚟。你而家喺度講起你啲仔女又喺度喊，我覺得你喊都冇眼淚啊！你如果咁着緊你嘅細路，你就唔會你個仔病咗你都唔理啦，離家半年你都唔理啦啲小朋友。我好感興趣係連佢姑仔上嚟。都係大咗啦，成年人啦，係嘛？成年咗啦，係嘛？咁佢依家成年咗都唔使你擔㗎心嘛啊！佢依家成年咗都唔使你擔心啦，你繼續過你自己嘅生活就得啦。佢哋已經長大咗啦。你而家係想同佢和好係咪？你但凡打一個電話俾你嘅細路啊，你都知道你老公病咗啦。唔好出聲啊！唱首歌先，咪出聲啊！咪嘥咗你啲錢啊！沒有力氣歇斯底里，我奮力追到沒法追，追到沒法分清佢是誰。不止我一人感到疲累，翻天的雨水能令嗱，呢個姐姐又花咗2蚊雞連咗上嚟啊！我都花咗幾蚊啦。咪出聲咁大聲啊！咪 cut 咗你攞，你冇3蚊嘅，我話俾知。你拉我得㗎啦，我唔介意使錢，我就怕我使咗錢你都唔拉我。墨爾本的翡翠。呢個朋友真係小婉，你欺騙咗我嘅感情，我嘅錢呢係俾你咁樣咁樣慳咗啊！唔係嘅，你咁你都噏得出嚟嘅，我唔係呢啲咁樣嘅人嚟嘅。倒數第一咪係咪你啊，姐姐？姐姐，倒數第一咪嘅。喂，你好啊，哥哥。我連錯啊！你連錯定係分享故事？等佢講埋先啦。哦，咁你即係唔係連錯啦，你係多事啦，其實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係咪你啊，姐姐？唔係嘅，我係諗住評論㗎。啊，咁上邊倒數上邊第一咪嗰個係咪你啊，姐姐？應該係佢嚟嘅。我啊，誒，第一咪係我啊，第一咪我。咁啊，你連唔連上嚟啊，姐姐？呢個姐姐？唔錯。呢個倒數第一咪嘅姐姐，你倒數第一咪啦，你唔使花錢㗎啦，姐姐。你要匿名連咪啊！如果唔係，我讀你個名出嚟㗎嚇。你要匿名連咪，我見到你冇匿名連咪，係咪你啊？阿姐姐，你要唔要連上嚟？你要唔要連上嚟？姐姐，佢都未講到佢訴求啊！今晚我都想知佢訴求係乜嘢。呢個暮色微涼係咪你？我粉絲嚟嘅，你係老粉絲嚟嘅，原來呢個女仔。我估佢依家咧係想翻屋企，嗰個佢個同學唔要佢啦。喂，唔係，我覺得。小遠姐姐。誒，上嚟啦。你講。其實你訴求係咩啊，姐姐？唔係，我想打斷，我想問一樣嘢，姐姐你拉黑咗你老公同你嘅仔女啫，咁佢仲有親戚㗎？
你全部都黑晒。姐姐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你。唔係我講一句落去點解你次次緊張關頭咧，嗰啲電話都係唔得嘅？唔係你等阿姐姐講晒佢嘅訴求係咩先？等多陣。我講一句落去，我講一句落去。有排都未你講埋㗎，振業。啊，等佢講完啦。嗱，你哋咧有嘢好快啲講，唔係等陣咧冇得講咧就即刻踢落去。我講完啦。唔關我死落去。你一講呢個，你好快跌落去啊 ，Vivian。講好唔好啊？你哋聽我講好唔好啊？真係嘅，唔係嘅，一講個屎字咧，好容易跌落去嘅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等下我加錢你拉我得㗎啦。唔，少咗呢句話好啲。如果唔係佢彈槍嘅，喂，你好。我未同你打招呼先 ，V 姐。張姐姐，我講完啦，走啦，冇嘢講啦。聽你講，你講啦。你講啊。即係後尾，你唔好挨住啦，你喳冧到氣肉啦。你講。過咗去個就過咗啦，係嘛？啊！我斷你定你斷你好？即係後尾咧，我個女咧，我個女結婚佢都冇話我知嘅。即係你就係在乎呢件事係咪？係啦。就結婚，佢而家結咗婚都唔講你知。結婚佢唔講我知，後尾我知道我翻咗去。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你個女結婚都唔叫你啊？唔係，等佢講埋先。姐姐，咁你翻咗去啊？點啊？佢都唔俾我翻屋企喎。即係你個女唔俾你翻屋企？因為我細個嗰時，我係供佢讀書啊，係嘛？俾錢佢用啊。喂，咁你做媽媽嘅，你養人哋係應份噶啦，你做咩攞出嚟做人情啫？咁點啊？咁你咪問你個女攞嗰啲禮金啊？唔係，我唔係攞，唔係，即係咧，唔係你攞錢，唔係你俾錢個女讀書噶，係你老公啊賺錢俾個女讀書噶。就算係佢俾都係應該啊！你生得人哋，你養到18歲噶嘛？你咁你做阿媽嘅照顧自己仔女唔應該咩？如果你唔俾啊，你入去踩添啊！你唔俾啊？你話個女結婚，你話阿媽唔係喺嗰度，你話似咩咯？係嘛？咁你個訴求就係個女結婚唔叫你係咪？係啊。咁都過咗去啦，咁但係個女結婚冇嘢啦。要你話咯。咁已經過咗去啦，呢件事係咪？你少飲一餐都唔會餓死噶嘛？過咗去。我教你啊嗱，我教你啊嗱，唔係嗰啲。你同你男朋友，你同你嘅同學結婚，然之後請翻你個女就得噶啦。講呢啲都係氣話嚟嘅啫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依家同佢都冇咩聯繫嘅。咁除咗呢樣嘢，仲有咩訴求？倒數第一咪。點解要同你聯繫啊？點解要同你聯繫？你連爸爸死咗你都唔知啊？點解結婚要俾你嚟啊？點解？啊！呢個姐姐講得好啱噶喎，佢墮入咗角色啊，個女嘅。係啊，我就係想咁樣同佢講。我聽唔到佢哋講嘢啊，小遠，我落去先，你拉翻。你聽唔到講嘢咩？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我落去先，你拉翻我。我知道佢係咁嘅事，我梗係唔會話唔翻嚟啦，係嘛？咁點解你要拉黑佢？你要拉黑最需要你一個過嚟啊！一個過嚟啊！屋企最需要你嘅時候，你唔響度。而家你話要翻嚟就要俾你翻嚟，點解要咁樣做？點解我哋屋企人仲要接受你啊？點解啊？點解啊？你講啊，姐姐。屋企最需要阿媽嘅時候冇阿媽，而家好啦。所有人都走晒啦，成個屋企散晒，點解你而家話要翻嚟就要俾你翻嚟咧？佢細個嗰時我喺屋企，係啊，你細個嗰時喺屋企啊，連屋企有事你都唔響度啊！我哋最需要你嘅時候你唔響度，而家我結婚，點解要俾你翻嚟？我就係一次嘛，姐姐，兩個小朋友，就係因為一次咯。就係兩個小朋友，阿媽唔喺屋企，佢就走咗。嗰時我大個咗，比較大啲。係咪大個咗就唔使要姐姐？係啊，而家我哋大個咗唔需要你啦。姐姐有啲嘢你錯咗一次之後，你想補救都補救唔到。OK， 如果我係你個女下，我爸爸過咗身，我打個電話我都揾唔到我阿媽翻嚟。我個細佬仲細，我一個人面對呢啲嘢，咁你叫我點啊？個阿媽仲咁老，咁我係咪叫個阿媽幫我搞好晒我老豆嘅身後事啊？唔係噶嘛。係你逼到佢咁樣嘅姐姐，而且我再問你嘅係你個大女啊嘛，你應該有知道小朋友發燒係會反反复复咁樣發，點解你覺得個仔好咗少少你就去照顧人哋個小朋友？你唔係將你自己嘅小朋友擺喺第一位，
我係你個女嘅話，我會覺得我細佬有事，我親細佬有事，我自己親生阿媽都唔理佢，佢去理第二個小朋友。因為我老豆有事，我老豆過咗身，我打嘅電話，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我阿媽，咁我點啊？咁我而家我結婚啦，之前我咁重要嘅事情你都唔喺度啦，咁我而家我結婚，我覺得你都唔需要喺度嘅喎。嗱，呢兩個姐姐仔咧，佢都講得好有道理嘅，你睇下。我唔係話有同你講，有時係唔係每次都係咁噶，即係一次咁啱。有啲錯咗係一世都嚟唔連翻㗎。你錯一次就唔一個過嚟啊！一個過嚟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啊！即係一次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啊！都好。唔係啊，你講緊係半年啊，你唔係一次啊，你係半年啊，呢個係有連續性㗎，唔係單次嘅行為啊，你唔係走咗2日，你唔係走咗3日，你係走咗半年。姐姐。人走茶涼啦，小姐係嘛？半年係幾時啊？半年係幾時啊？你諗下半年係6個月啊！因為佢呃咗我好多次，知唔知啊？呃咗我好多次。如果係話你可以拉下你老公啊！你可以拉下你老公，但係你唔可以唔理2個小朋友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你聽唔聽到啊？人哋都講啦，你可以拉黑你老公，但係唔可以咧，唔可以唔理2個小朋友。但你連你小朋友你都已經係乜嘢咧？你都已經係拉黑埋。咁你自己諗下，你自己覺得幾絕？咁你話你走出去打工，邊個信你啊？信嘅打個1，唔信嘅打個2啊？我冇講話唔。咁你呢半年賺埋，你賺呢個女翻嚟啊？唔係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呢半年打工賺咗幾多錢啊？我想問下先，你老公嗰陣時打電話叫你翻去，你話佢呃你，佢自己身體有問題，你有冇陪佢去醫院做檢查？嗰時係冇事嘛，冇事。你有冇陪佢去醫院做檢查先？有冇事唔係你講㗎，唔係你睇㗎，係醫生做檢查，去根據佢身體嘅狀況去判定佢呢個人有冇事㗎，唔係你話㗎，你唔係醫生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因為有冇陪人哋去醫院睇啊？有冇陪人哋去醫院檢查清楚啊？如果佢每次叫你翻去，佢每次都係扮嘅，你每次都陪佢去檢查，每次醫生都話唔咩嘅，咁啊冇嘢講啦，係咪先？你有冇陪人哋去做檢查先？嗰啲唔係咩病嚟㗎？唔係咩病，咁到最後咩病就死人啦嗱，唔係咩病就瓜咗啦。腦出血知唔知啊？腦出血係突然之間㗎，知唔知啊？其實大家諗下，你有冇諗過？腦出血係突然之間㗎。每次翻到屋企，你有腦出血㗎，但我家公依然活得好好啊！我家公25年前腦出血，你而家仲活得好好啊！但係我可能成日就因為當時發現得早啊，係嘛？就因為當時發現得及時啊，所以我家公先走唔到咋。我家公25年啊，仲係我家公25年啊。而且我覺得根本佢自己前提下，佢自己做咗啲嘢，係令到佢姑仔知道，佢姑仔覺得話咗俾佢老公聽，搞到佢老公唔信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即係大家作為自己人嚟講咯，有冇可能個細妹話我老婆2個就會唔信我老婆啊？肯定唔會，肯定係做咗一啲比較過分嘅嘢。如果唔係冇可能，因為2-3句説話而唔信任你嘅。你知唔知我老公係咩人啊？佢都係聽佢阿媽，聽佢。唔使講呢個嘢啦，姐姐，唔使講啦。你本來咧，你自身咧你就有問題嘅，你唔好話佢咩人啊。如果你唔係話掉低個小朋友唔理嘅，你自己走去照顧咗人哋嘅小朋友嘅，咁你嘅老公會點樣啊？一開始你老公係俾晒所有嘅錢你嘅，後尾點解佢唔俾錢你咧？就係因為你攞住啲錢走去撫養人哋嘅小朋友啊！我估計你。姐姐啊，其實我想講一句㗎，姐姐你聽我講，你同你個女之間冇辦法啦，係咁啊，係嘛？姐姐你咁講，我都冇辦法啦，係嘛？都係我自己做唔做啲嘢。姐姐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句啊？有膽對天發誓啊！嗱，你細蚊仔我自己講，姐姐你唔好講先，姐姐你聽我細蚊仔。姐姐你聽我講。呢啲係我老公嗰啲事係真係。個個都諗唔到嘅，姐姐你聽我講得唔得？諗唔到嗱，你哋唔好出聲，諗唔到歸諗唔到，但係你關咗個電話，你半年先至知道自己老公死咗，你就有問題。唔係啊，有咩理由連自己個老公死咗半年先至知道㗎？你咪有毛病啊你！
等我講啦，小咪好嬲遠。其實姐嘛姐你知唔知啊？嗰時你做嗰件係咩事啊？而家嗰時係好嬲㗎係嘛而家你未知道你自己錯喺邊。我話俾你知，嗰時佢呃咗我咁多次我話俾你知，你錯喺邊。點知我啲細蚊仔又係咁話，唉，小我都唔知遠係咪點算聽唔到我講啦嘢啊？你而家冇噶啦，冇噶啦，老死不相往來啊！小遠你唔係聽，佢係咪聽唔到我講嘢啊？佢聽到啊，佢而家唔知點算啊！佢話。哇！姐姐，你聽我講嗱，你首先要知道你嘅問題所在。第一點咧，你乜嘢事都係避重就輕。其實你犯咗最大嘅錯係咩？你係拋夫棄子啊！拋夫棄子跟老走啊！呢樣嘢已經好嚴重。第二點，你同你個女之間嘅關係係咩？以前你哋就係母女關係，但係而家咧，你係成咗佢嘅仇人，你知唔知？因為你害咩咗佢老豆。冇完噶啦！你走去你個同學嗰度咧，幫佢到老啦。所以你個女結婚唔話俾你知係好正常噶，你唔好喺度大條道理，你冇得講嘅。你做得出，你就要承受今日嘅結果。小圓姐，其實我咁嬲咧，係因為我屋企其實都有咁樣嘅事發生。我覺得啦，因為你自己都好激烈啦，你自己講得，你自己都代入咗呢個角色啊。我媽咪係以前聽我講過，我媽咪係打。即係3缺1嗰啲打到天荒地暗，我細佬就係發燒發到39度，冇人理。後尾邊個帶你細佬去睇啊？係我爸爸係有肺癌，好細個咋係咪啊？當時係，而家我細佬冇事，但係我爸爸已經走咗。明白啦，咁你媽咪真係唔配做一個媽咪啊！咁你而家你對你媽咪係咩感覺咧？我係好嬲佢，我真係好嬲佢，因為我哋其實好無助噶嗰陣時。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係好無助啊！咁多年你有冇睇過你媽媽咧？我唔想見到佢，我淨係點解佢會有肺 can 都仲要乜嘢咧？有肺 can 仲要去佢仲要去打麻雀嘅？唔係啊，係佢阿媽又佢媽打，唔係啊，我知啊，佢媽咪啊，佢爹哋有肺 can 啊，咁佢媽咪仲有心情去打呢啲嘢嘅，所以咪唔係人咯。係你知唔知到最後我爸爸係吐晒血，然後喊住咁樣同我講，屋企係得返你同細佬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上面嗰個姐姐，你話點樣原諒啊？姐姐點樣原諒你啲咁嘅做媽媽嘅？你根本都冇資格做人媽媽。即係點講咧？而家我大個啦，我媽咪想翻嚟，我同你講，係冇可能嘅。我話姐姐，你淨係我阿媽咁樣鬧啊！你有冇搞錯？點解你可以做女人做到咁？你10月懷胎生我哋出嚟，係咪打個3缺1係咁緊要？或者你出去打工係咪咁緊要啊？有幾千蚊，屋企你都唔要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姐姐，你仲係講住你生咗你個女啊，又點樣養你個女？但係你冇諗過你有對你個女傷害有幾大？你個女係唔可以多謝你嘅被遺忘的人嚇，你真係唔好啊，姐姐！我同你講，你做得好錯啊！如果你再揾你個同學女啊，其實等於再次傷害你，一次一次挖起你個女最傷心嘅往事。本嚟事情過咗去就算啦，大家咪你過你嘅生活，人哋行，你走你嘅獨木橋，人哋有人哋嘅陽關。你媽咪係點樣啊？而家我媽咪係日日打電話俾我㗎。咁你媽咪打電話俾你有冇？佢當初佢對我嘅語言，我對翻住佢。你大個㗎啦，你可以自立㗎啦，你唔使成日揾媽咪㗎啦。我而家都係咁同佢講，因為我媽咪而家1蚊雞都冇，咁窮，輸錢啊嘛。邊個養佢？唔係啊，係啊，嗰種人係冇錢嘅。政府養佢咯，佢而家攞綜援咯，因為我哋香港。可以聽我講。哦，咁你媽咪真係，你媽咪都好老㗎咯喎，咁樣有40、50、50、60歲㗎咯喎。可憐之人必有可恨之處咯，我只可以。唔緊要啦，反正你兩姐弟都健康長大。而家我哋有出息啦，而家我同我細佬都有出息啦，就而家想翻嚟啦。姐姐係咪因為你個女而家有出息啦，所以你想翻嚟啊？係咪你同學唔要你啊？我唔係想翻來，我諗住我就係咁話，唔係話我都冇出去，我就係出邊。即係你做嘢。唔使講呢個啦，呢個都係假嘅。你呢半年喺你同學度，你半年喺你同學度，然之後你同學依家唔要你。不如你講下你而家想點咯？想認翻個女咯。咁個女唔認你，咁你咪唔好理佢咯。件事已經過去咗，咪算咯，冇嘢㗎。反正即係
我想問下倒數第一咪、倒數第二咪嘅女仔啊，嗱，你香港嘅，你有類似咁樣嘅經歷嘅，我問你，你會唔會原諒你媽咪啊？唔係當初你有幾絕情，我而家就有幾絕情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估計你個女都會係咁樣啊，唔會有咁大愛嘅，因為吞拿。呢個傷害係一輩子嘅，冇可能。你嬲你個女係咪佢冇將啲禮金俾你？我唔貪佢嘅禮金啊！你想佢原諒你係咪？係咪啊？我唔貪佢嘅，你係咪個唔想佢？唔係啊！你而家係咪個同學唔要你姐姐啫？你冇再嫁咩？我唔嫁，個同學唔要佢啊！可唔可以要嫁喎？個同學唔要佢，個同學唔要佢啊！自己一個人唔好咩？咁你咪自己一個人咯，你做咩問你個女啫？可以享受天倫嘅時候，你唔係我個女嘛，享受。係我自己。而家你想嚟享受天倫？自己㗎，知唔知啊？唔係人哋。你個女寧願冇生佢啊！你知唔知？你食緊咩啊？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唔係咁冇問題啊！食咩俾你？包。可以享受天倫嘅時候唔享受天倫，而家你想嚟享受翻個天倫？唔係啊！你以前你唔積德啊，而家你有咩資格啊？呢啲係因果啊，姐姐，算啦，冇得救噶啦。你自己諗清楚啊，姐姐。冇得翻轉頭啊，唔使你就要練啊。承受呢個結果係咯，我都唔想同佢講啦，小婉姐賣貨啦，唔好同佢講。嗱，你可以問下呢個香港嘅姐姐仔啊，佢都唔會原諒佢媽咪。唔會你話你原諒噶，唔會噶，聽到我都想喊，唔想聽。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係啊，而家我就算喺街見到佢賣紙皮，我都唔會理佢。佢真係賣紙皮嘅。係啊，冇力打三缺一噶啦。咁咪一個人好孤單咯。佢啲信用額已經破晒產噶啦。咁你細佬有冇過去睇佢？孤單係佢自己攞嚟嘅。冇，佢孤單係自己攞嚟。我細佬已經去咗外國啦。哦，咁即係唔翻嚟啦。唔翻嚟啦！而家我成個屋企執翻我同我細佬，就算有啲咩事，我哋兩個自己手把手撐住大家，唔需要媽咪，因為我哋已經大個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喺佢未長大嘅時候，喺佢羽翼未豐嘅時候，你都放棄咗佢啦。點解到你老嘅時候，你求佢原諒呢？係咪啊？係啊，冇可能原諒佢。呢個聽眾話：小女孩不要想太多了。你覺得能夠唔想咩？呢啲嘢一世嘅痛嚟嘅，呢啲係好難嘅，真係好難啊！唔係同你講笑啊！送首歌俾你啊，姐姐。阿姐姐唔好連上嚟字啦，下次先傾啦。或者你約你個女兒上嚟傾傾，睇下係咪佢有咁樣嘅心態，好唔好？唔好啊，唔好約佢個女上嚟。唔好約佢，費事佢諗起佢嗰段最難過嘅日子。真係好辛苦㗎，即係我哋一小朋友撐起呢一片天，我哋唔係咁簡單嘅。明白，真係好難啊！你好細個咁，你爹哋幾時死嘅？幾時走？佢差唔多50幾歲就走咗啦。50幾歲，咁當時你哋仲好細個係咪啊？當時我仲讀緊中學，好難接受咯。如果細佬應該好細個咯，咁樣。但係有個阿姨幫手咯，但係個阿姨係嗰啲我以前幼稚園返學嗰啲阿姨嚟嘅。咁我爸爸俾咗筆錢佢，咁就同佢講話叫佢湊住先，跟住所以而家我係有個叫阿姨阿媽咯，但係即係我哋對個即係阿姨，我哋係呢一世我哋都一定會永記，我哋包佢生養死葬，呢個係我同我細佬嘅承諾，所以我哋即係佢都住喺你哋屋企嘅，喺我哋屋企隔離咯。哦，都會過去睇下佢。我哋日日都一齊㗎，係食飯啊，一會一齊食飯。哦，佢孤獨老人嚟嘅。係啊，到而家我哋長大咗啦，阿姨係都老㗎啦，即係有少少老人痴呆咁樣。都係你哋照顧。係啊，我哋請咗個工人，雖然我哋唔可以日日陪喺佢身邊，但係我哋每個禮拜放假，我哋都一定去睇佢。有陣時我媽咪都會上去嘅。其實我哋好唔想叫佢做媽咪，但係呢個人情係佢要還嘅咯。明白啊。其實係啊，佢可能好羨慕呢個女嘅。我知啊，我成日都自己落唔到去嘅。我放你落去啊，蟲蟲。OK， 好 OK。原來咧，千祈唔好連佢個女上嚟啊，會好痛嘅，大家都會好痛。我哋唔係想講啲咁絕嘅嘢，但係你當初係真係你係做啊，我哋係講啫，你係真係咁樣做過，傷害晒好多人，好多個心痛，好心痛。唉，但係我哋大個咗，我覺得捱過咗就 OK，但係
有啲嘢愛唔過嚟嘅。嗱，呢個米粉話叫你加油嘅，係香港嘅，放你落去吓。多謝晒你分享你嘅故事，多謝晒。多謝你，拜拜。送俾你一首歌，誰能明白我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小圓姐姐咧有2日咧唔開播，因為我要去陽山啊，我要去陽山，所以我聽日唔開播嘅直播間嘅朋友仔。咁如果今日咧嚟呢個係咪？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有冇人買麵包啊？如果有人買麵包嘅話咧，可以食下。